講咧就係 Picasa 相簿。今日講嘅亦都係講編輯呢啲相片嘅。咁但係咧就喺唔同嘅位置咧有編輯嘅唔同嘅功能顯示嘅。咁之前咧我哋咧就話喺一啲進入咗相簿之後咧，咁撳呢一個編輯嚟到編輯相片嘅。嗱，咁我哋咧就進入咗呢個相簿入邊，咁樣嚟到見到好多張相去做呢個編輯。咁個內容咧，大家上一次嗰個影片大家見過啦。咁然之後咧，而家咧我哋咧就進入咗某一張相片去做一個編輯。咁我哋點一點張相。大家見到咧，我哋點一點張相之後咧，張相咧單一張相就放大咗。咁喺呢張相嘅上邊咧，我哋會見到有兩個箭嘴嘅。咁我哋撳一撳是但一邊箭嘴啦嚇。咁然之後咧，我哋見到下一張相。咁但係如果去到最後一張相嘅時候咧，喺呢度咧就灰階咗㗎啦。當然冇啦。咁我哋再去翻前面咁去睇嘅。咁譬如如果我哋要去更改呢一張相嘅一啲嘢咧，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咧撳呢一個編輯咧，就會有唔同嘅功能俾我哋睇嘅。嗱，咁我哋試一試咧，撳個編輯俾大家睇睇。咁撳一撳嗰個拉下箭嘴，咁咧就會見到嗱，設定為相簿封面。嗱，喺呢度亦都可以咧進入去撳一撳呢度，咁直接咧就係將呢張相咧就改為一個封面㗎啦。咁如果我哋單一張相去取消佢咧，頭先之前嗰段影片咧，我哋咧就係刪除相簿嘅，成個相簿刪除嘅。喺呢度咧就係單一張相嚟嘅刪除，淨係刪除我哋而家眼睇到呢一張相嘅。咁我哋撳呢個刪除這張相片。咁呢個 Picasa 喺呢個喺呢一個編輯器裏邊嚟去執相咧，咁我哋一陣間再講下。咁我哋咧首先講咧就複製到另一個相簿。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張相咧就複製去另外一本相簿嘅。咁因為嗱，我出邊有3張相啦嚇。大家記得咧之前咧見到我嘅相簿第一頁咧係有3個相簿喺度嘅。咁呢度咧就係可以咧將呢一張相複製去另一個相簿。咁我哋撳一撳佢。咁而家咧就見到個畫面咧就係嗌我哋咧就揀咩相簿。見到啦，呢一個視窗咧，佢就係話將項目複製去相簿邊一度嘅。咁我哋呢度撳一撳去選擇現有相簿先。咁佢入咗去。大家咧就見到跟住出嚟呢一個畫面咧，就係有2個相簿俾我哋選擇嘅。因為我哋有3個相簿，但係我哋張相係佔其中一個相簿啊嘛，所以顯示出嚟咧只有2個相簿俾你選擇嘅啫。咁我咧就擺喺一個叫做不公開相簿，我撳一撳佢，咁佢係點選咗嘅。跟住咧我就係撳右下角嘅選擇相簿。跟住個畫面一轉咧，大家睇到啦，就喺而家咧就個畫面咧去到咧我頭先嗰個不公開嘅相簿嗰度。咁嗰度咧就本來咧淨係得一張咧地圖相嘅啫。咁而家咧就多咗呢一張嘅花嘅相片喺度啦。咁我哋咧我去翻咧我啲相片嗰度先。咁去翻見到呢度有3個相簿。咁點解而家呢度咧就會咁樣咧？應該再進入去俾大家睇下。咁我哋而家入翻去呢個魚嘅相簿先。好啦，咁我哋咧就再睇翻呢個編輯嗰度。咁我哋而家咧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喺幾張相喺好多相片嘅，即係喺相簿入邊嘅情況底下撳呢個編輯咧嗰個俾我哋提供嘅功能咧就有唔同嘅。咁如果我哋進入翻單一張相片入邊，咁去選擇呢個編輯咧就會有唔同嘅選擇俾大家睇嘅，係咪啊？好啦，頭先咧我哋咧就撳呢個複製到另一個相簿啦。咁
複製大家都知道啦。咁如果移到去另一個相簿係點呢？其實呢，嗰個情況係差唔多呢，就只不過呢，就係話你用呢個功能去移嗰個相片嘅時候呢，同樣亦都係要揀一個相簿啦，係嘛？好啦，咁而家呢，我就將呢一張人物嘅相呢，就移咗去個不公開嗰個相簿入邊啊。咁我本身呢個 ABC 嘅相簿呢，就會冇咗呢張相噶啦。咁然之後呢，我哋選咗個相簿，然之後就撳選擇相簿啦。咁樣呢，就完成咗噶啦。嗱，咁大家完成咗嘅時候呢，大家會見到啦。呢度呢，就會喺呢個不公開相簿入邊呢，就有3張相啦。先頭我加多咗一張蜜蜂嘅相咧，而家加埋呢個人物嘅。咁變咗呢。呢一個人物嘅相咧就走咗嚟呢一個相簿嗰度，ABC 嘅相簿就冇咗呢個人物噶啦。咁我哋去翻我的相簿嗰度，揀翻呢個 ABC 個相簿，再進入去。咁大家睇到啦，就冇咗個人物嗰張相啦。咁呢個呢，就係我哋撳咗去單一張相片，再撳個編輯嘅功能裏邊呢，就移到另一個相簿，將嗰張相片移咗另一個相簿。嗰個效果就係咁樣噶啦。咁呢一輯嘅影片呢，就講呢個相片嘅編輯，就係講單一張相片嘅編輯嘅內容呢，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拜拜。